15歲嗰陣就定80啦，咁啊已經做 model 啊嗰陣時，就係幫一個嗰啲百貨公司咁咯，所以夢想成真啦，真係。今年是莫文蔚入行30周年 ，Karen 唔少新搞作，其中一个庆祝活动就是举行个人展览。呢日 Karen 就同老公、妈妈莫何敏仪一起出席开幕礼。呢个为期3星期，将收益拨捐慈善机构，帮助动物的展览，会以多元化的方式展示 Karen 历年嚟的作品，当中包括加入 AR 效果的昔日性感写真相，以及 Karen 自创虚拟角色莫猫宝贝的一系列展品等等。Karen 的粉絲一定不會錯過啊！其實又真的累積了很多東西可以即係同大家分享，所以今次就用即係一個很細細地、好 cozy 的一個空間啦。咁就又用一些新啲嘅科技啦，即係少少嘅係啦，即係好玩啲嘅手法去分享一些舊嘅作品啦。咁尤其是就係我差不多20年前做的一本寫真集。咁因為嗰陣時係未有 social media， 未咁容易同大家分享啲相啊作品，咁就而家咧就又可以玩 AR 啦，咁跟住我哋有個 hologram 啦，咁所以就即係會可以同新嘅一啲年輕一代嘅朋友可以再分享。呢啲物件係好有回憶㗎。哇！我哋呢埲牆咧，咁就即係整咗一個嗰啲 collage 啦，貼好多歷年嚟嘅即係各式各樣嘅嘢啦，因為有好多嘅。即係陳面封套啊、劇照啊、電影劇照啊，跟住有雜誌啊，好多好多相啊，咁跟住就，所以我諗真係陪住我成長嘅 fans 咧嚟到呢度睇，應該可以哇慢慢 dab 啊，因為有好多嘅回憶。見到仲有漫畫添喎，那個 concept 係你自己諗出嚟嘅係咪？係啊，我幾年前到啦就開始即係create 咗呢個叫做莫貓寶貝 Mogwai Kitty 呢一個即係。superhero 嚟嘅，咁佢咧就係個形象好似一個貓女咁啦，咁佢因為我本身好中意貓啦，咁跟住佢嘅 mission 咧就係要拯救地球啦，即係大自然啦，同埋啲野生動物咁樣咯。咁籌備咗好耐，會唔會好辛苦？老公有冇點樣慰勞你啊？佢全力支持啦，梗係係啊，咁冇啊，所以佢今日都特登即係係啦喺歐洲翻咗嚟，咁就。嚟睇啦！大家慶祝呢個展覽嘅開張咯。唔單止舉辦個人展覽 ，Karen 仲以莫貓寶貝為主題推出新歌，佢都有分享歌曲嘅製作過程啊。係我哋2年前嘅時候開始創作噶啦，咁醖釀到今日喺呢個中秋節嘅時候先至推出咯，咁好有意義啦。咁就係、是、之前上一個內地嘅節目，咁就識到幾個哥哥。咁就係 James Lee 啦，跟住 MC Jun 啦，同埋張琪，咁跟住我哋就話喂，不如哇揾啲嘢，即係整啲歌啊，咁樣揾啲嘢搞下。咁跟住同阿 James 一次食飯啦，咁食完飯之後咧，就忽然間即係其實之前已經度緊噶啦，我哋整一隻好 rock 嘅歌，咁就係 for 呢一個莫貓寶貝嘅。咁然之後因為整個莫貓寶貝嘅宇宙咧，月亮係一個好緊要嘅元素，咁我就已經諗到要用貝多芬嘅月亮協奏曲咁樣，咁就其中一啲部分咧，一啲元素咧就係放入呢只歌裏邊，咁就做咗一個音樂底噶啦。跟住食完嗰餐飯之後咧，喺個餐廳啦，我哋忽然間話：喂，你快啲攞部電腦出嚟啊！我有 idea 可以點樣作呢只歌。跟住就將《月光光照地堂》我哋呢只童謠啦，就放咗入呢只歌裏邊。咁跟住就即刻 call 啊 MC Jun。喂，我要你嚟幫我 rap 啊！咁就係咁樣搞咗一隻咁嘅歌出嚟咯。